豬腿肉大減價，原本咧係3.5英鎊1公斤，咁依家咧就2.5英鎊就有1公斤啦。我呢嚿豬腿肉咧1.6公斤，咁我就買咗4英鎊，大約係40蚊港紙度。但係咁大嚿豬肉咧，我哋係一餐食唔晒嘅，所以咧我就俾啲鹽醃一醃佢，擺入雪櫃，分開幾次食。呢個豬肉唔好洗，因為濕咗水咧，驚佢有細菌，會令到呢個豬肉好易變壞。攞啲廚房紙印一印表面嘅水分。呢度1.6公斤嘅豬肉，大約俾1.5湯匙至2湯匙嘅粗鹽醃。冚保鮮紙擺雪櫃，我通常就4至5日內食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荷蘭豆炒鹹肉。呢度係醃鹹咗嘅豬肉400克，荷蘭豆200克。我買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去咗個頂噶啦。如果未搣咧，你就自己搣咗佢。仲有啲薑啦、紅葱頭同埋蒜頭嘅。呢個豬肉咧醃過，咁佢咧就幾鹹嘅，洗一洗佢先。呢個荷蘭豆咧出水，俾一片薑啦，少少糖。飛水幾十秒得㗎啦，唔需要出水太耐。我呢度有啲肥肉，咁你可以爆一爆佢先，或者你唔要都唔緊要嘅。爆完呢啲肥肉之後咧，就爆下呢啲鹹肉。如果你個鹹肉咧真係醃得好鹹咧，可以飛一飛水先嘅。
落埋我哋嘅薑啦、蒜頭、紅葱頭。爆到呢啲鹹肉熟嘅時候咧，就加翻我哋嘅豆落去。加少少糖，唔需要俾鹽噶啦，因為咧呢個鹹肉係有味嘅。大約1湯匙嘅紹興酒，咁如果你唔中意酒味咧，可以唔好落嘅。冚蓋焗佢10秒。喜歡有少少汁咧，可以埋一個薄芡，呢個唔埋都可以嘅。可以上碟㗎喇。